哦，今日又係阿善善啊！哇，真係係啊每次見你呢個形象都唔同噶喎。係係啊，哇呢個 pattern 貴嘢嚟嘅喎。係係咧，唔係淘寶係嘛？唔Burberry 係，但係係啊，係啦，我覺得係我媽嘅，其實係係咩係？Burberry 啲嘢咧，你有冇睇過嗰個廣告咧？叫做咧 The Good Thing Never Change 啊？未睇過 No 咧？係啦，因為阿叔叔以前好舊啊呢個廣告。係啊，佢話咧所有嘅好嘅嘢咧係唔會改變嘅。嗰個廣告咧真係要 send 翻俾阿善善睇下先。好啊， Burberry 啲嘢咧永遠都唔會過時，我覺得係。係係真係係咁啊！啲頸巾啊嗰啲話，喂，唔好咁講啦，真係啊！係啊我哋講翻呢啲，今日我哋介紹啲乜嘢嘢先好唔好？好哇！嗱，今日 TT Artisan 咧就出咗三支啊，應該係35、50同85啊，呢支電影鏡啊。係啊，咁咧就有兩個功能嘅，一個個焦嗰個後邊個散鏡咧就有波波啦，同埋白油光喎。佢話咁啊，一陣問下善善試下啦。咁啊，究竟波波同埋白油光係即係嗰個兩個玩法係點樣啦？好啊咁都幾得意喎呢個。係咯係咯，一支鏡有好感興趣，係咯，我都覺得係一支鏡有兩個唔同嘅散景啦。係咯咁啊影下相先，咁啊片就我睇下音拍唔拍啦，因為善善咁啊，哇好有電影感啊，着得係咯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咧TT Artisan 出咗個細嘅閃光燈啊，同人都試過啦，好細支閃光燈可以閃啊閃好靚啊。咁啊呢度就比較黃啲係咪？呢啲色係咪？係啊，暖色暖色咁一陣加翻塊膠紙先，唔係一陣後邊啊暖，前邊啊白蒙蒙啊，點解先？已經好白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天生㗎係嘛？搽咗啲粉底之後仲白咗啦，係咩？我俾啲我得唔得？可唔可以變白啲啊？係啊，咁跟住另外咧就有呢個照呢個 LED 啊，咁啊照下佢更加白啦，係咪先？ Yeah 咁啊會變偏黃啦，同埋即係更加黃啦，咁樣樣係啦。咁啊仲有呢個 RGB 嘅燈啦，咁一開就開唔到嘅。有乜區別啊？我唔同顏色啊，係啦，嗱一開咗啦，咁啊又轉前就話比較鹹濕喎，呢啲色係嘛？係咯頭先有個粉色係粉色係嘛？嗱我轉一轉先，呢個係啦，啊咦好似真係喎，係咪啊？有啲有啲感覺喎，係啦，我哋下邊寫住個街招咁樣樣，吸引啲人嚟咁樣樣，掛喺嗰啲樓梯口嗰度，嗰啲顏色嗰啲光管係咁嘅色，係啦，識嘢喎你，係啦，咁我哋可以試下啦嚇，係啦，咁啊試下呢三樣嘢，閃燈。RGB 燈同埋呢個 LED 燈加埋呢個電影鏡啊，咁啊試下呢個效果先。今日好先放假未啊？開始啦今日開始啦係嘛？去邊度旅行啊？我諗住去哈爾濱啊，哈爾濱啊，好凍喎。好凍嗰邊落雪添啊！係咯，我哋睇下聖誕節去邊度啦，去嚟哈爾濱揾你影相啦。喂，快啲安排啊！淨係得個樣嚟，乜都見唔到喎。影雪景正係嘛？白色羽絨加埋全部白色，淨係得個樣。塊面係啊，影個頭緊要咯， OK 靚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咧就再測試下先啦，好唔好 OK 好啦。咁而家咧就睇下支鏡嗰個規格啦。咁呢一支咧就係電影鏡85mm，光圈就係 T2.1。咁呢一支咧就係一支雙散景設計嘅鏡頭啦，即係咧有唔同嘅散景咧可以俾到你嘅。呢支鏡頭咧就分別咧有 E mount 啦，即係 Sony 啦、Z mount 啦、Nikon 啦、RF 啦、Canon 啦同埋 L 啦，即係 Leica 嘅 L mount 啦，或者係 L 大聯盟嘅接口啦咁樣嘅。咁佢嗰個光圈咧就係 T2.1啦至到 T22，一支係一支全畫幅鏡頭嚟嘅。咁而一支鏡個光學設計咧就係呢個8片7組嘅設計啊，光圈葉嘅數量咧就係11片光圈葉，而佢個 filter size 咧就係82mm。咁呢一支咧係一支 Nikon mount 嚟嘅，咁呢一支 Nikon mount 咧就係820g。嗱，唔同 mount 咧亦都有唔同嘅重量嘅。咁其實支鏡咧都幾重下噶，都落足料噶啦。好嗱，咁啊，而家咧就影嗰陣時咧，阿攝影師可唔可以睇一睇呢個位？呢個上面呢個係啦，呢一個係 bubble 啊，係嘛？係啦，呢個 bubble 啊，咁我哋而家就係影緊呢個波波效果先。咁啊，開始影下波波效果先，加埋支閃光燈啊嗱。
咁我而家咧就落咗塊 gel 嘅，咁啊即係一塊依塊應該係1/2嚟嘅，係啦，咁啊落翻塊 gel 先。好嗱，冇喐啦，時時1、2 ，OK， 好，呢個就係波波散嘅效果，我哋影多張先 ，OK， 轉一轉姿勢先，係啦，好，呢個都 OK， 好，喂，要對焦先啊，唉，真係，等，唉，唔好喐，OK， 好得啦，嚟多張 ，OK。嗱，唔好喐，佢要對眼掣，真係慘啊！真係呢啲手動鏡又 soft 啊支鏡。OK， 好，嚟得啦，着咗，好嚟多張。好啦，嗱呢個咧就係波波效鏡啊，我哋即係波波散鏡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試下呢個，調去中間啦，調去中間先，係啦，調去中間，我哋又試下先。好，揞住個嘴呢個 OK 喎，見靚女。係啦，呢個啦，呢個 OK， OK， 好，呢個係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中間嗰個效果啊，即係中間應該佢就話乜嘢都冇嘅效果喎。啊，冇喐，我要對焦，唉，好煩啊呢個。係啦，嚟多張。OK， 好。OK， 好嗱，跟住咧就係白油呢個效果啦，係啦，白油呢個效果。嗱，嚟啊，線線，嚟呢度，嗱，唔好喐住先啊，對焦。等，線等啊，等叔對埋個焦先。OK， 好，你瞇埋咗眼添。你1、2、3，好嗱，你企翻過嚟呢邊先，咪睇唔到嗰個分別啊。好，嗱，對焦。OK， 努力。1、2，好嚟多張1、2。OK， 嗱呢個就係呢個油光嘅效果啦。OK， 呢個有燈嘅，非常之好啊！好，呢個紫色燈啊，呢個就係紫色燈。OK， 好嚟多張嚇，等。哎呀，對唔到焦添。OK， OK， 好，跟住咧可以轉呢個綠色，呢啲眼燈低啲，冇錯。OK， 好得，我呢個有綠色嘅效果啦，咁樣樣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拍埋嗰同嘅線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兩個燈咧，咁可以照到呢個線咧有唔同嘅造型啊，同埋嘅效果啊，咁都係幾廿蚊幾好玩啊，線係嘛？好玩啊！係啊，好玩啊！可以Halloween可以帶佢啦，呢度咁樣樣照住。係啦，照住啦咁樣樣啊，咁你下年 Halloween 你咪其實呢個磁級嚟㗎，你可以。新年啊嘛，磁級，新年大咁啊嘛。得喎，唔得添，唔得冇咁多磁力添，你加件衫我唔勁啲。啊，咁我帶去 Halloween 啦，咁咪夾住件衫會比較行。哎呀，好，咁啊，下年咧，我叫阿善善咧同我設計一套衫咧去 Halloween。好啊，好啦 ，OK， 咁好啦，咁我哋都玩齊晒咁多嘢啦。耶！我哋拍唔拍啲片啊？我哋拍攝片咯。喂，好啦。先啊，線線啊，影完相咯喎，係咯，翻深圳啊，係嘛？
係啊，準備翻深圳啊。哦，好啊，落馬洲，落馬洲 OK，咁啊幾點山啊？落馬洲我都未過過。你未過落馬洲？未啊10點半就閂啊。閂啊？係啊，好快嘅。宵夜就翻去啦喎。星期宵夜翻唔到去。翻去食宵夜啦。好啦，嗱咁頭先咧就睇完支嘅電影鏡啦，85-2.1嚟嘅，你知係 T2.1啊。今日睇翻有兩個散鏡啦，一個波波一個 soft 啦，咁睇下大家中意邊一個散鏡啦。咁啊線就唔知佢中意邊個散鏡，波波嘛頭先佢話。係啊，波波得意。波波得意啲。好啦，咁啊，益咗添。之後咧就睇翻啲燈嗰個效果啦。咁你知唔知大概幾多錢啊？大概幾多錢？係啦百幾蚊可以搞掂啦，係咪啊？百幾蚊呢支啦，呢支閃燈百幾蚊嘅啫。哦，呢支148蚊啫。哇，好平喎，148蚊。係啊，咁啊淘寶同埋我哋都有賣，當然幫襯我哋啦。咁係同淘寶一樣價錢嘅啫。咁點解唔嚟我哋嗰度買咧？係咪先？咁跟住咧就你知唔知呢兩盞燈有幾多錢？咁細幾十蚊。幾廿蚊冇錯啦，即係幾廿蚊嘅啫。嗱，呢兩支咧都係40蚊嘅啫，咁啊40蚊。平啊！哎呀，咪咯，40蚊咋？你睇下呢啲紫色咁鹹濕嘅光咧，都係40蚊嘅喎。係啊。係咯，嗱，咁鹹濕嘅光。但係佢可以變好多種，都係 RGB 咯，係啊，40蚊啫，係啦，咁啊可以過翻嚟買啦。咁其實補一補光咧，成個人鹹濕晒，係係啊，好色情。好色情。咁都係40蚊啫。好啦，咁啊分享到呢度為止啦吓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，線幾時過嚟先？再過嚟。聖誕後啦，好唔咁好啊？我哋又搞活動啦，好唔好？係咯，好期待啊，都係冇乜人參加嗰啲啦。好慘。都慘啊！唔好理啦，我哋人少少，靚女多就得啦。OK，好啦，好嘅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啊，仲有聖誕快樂！聖誕聖誕快樂啊，同埋新年啊，新年快樂啊，OK，新年快樂。好，拜拜。屌，淨係聊下線先，唔記得講支鏡幾多錢添。嗱，呢支鏡咧大概係2000頭人民幣到啦。咁啊，我哋都係差唔多買呢個價錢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咁就真係要落訂先可以買啦。咁淘寶同埋我都有賣嘅，咁啊當然幫襯我啦。你淘寶寄到嚟俾你喎，都唔知有咩事啊。咁啊幫襯我就 OK 噶啦。咁咧就係落訂，跟住咧就可以大概等3日到啦，就可以攞到貨噶啦。嗱，有35、50同埋85都係 P2.1 光圈啊。好啦，多謝大家啦嚇。